大家好，呢度係 Wellcome Audio， 我係 Dennis， 翻嚟玩下佢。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去試一啲嘢。試咩咧？就係試下，如果我用一部合併機去推一對喇叭，同將個合併機轉咗做後級，再加個前級落去，睇下個聲音分別有幾大。點試法咧？我就諗住用一部我自己都好中意嘅合併機 SoulNote A2， 咁咧就去推一對Raidho嘅 X2t 喇叭。咁裏邊咧我就會將呢一個 A2 咧就轉咗做後級，就會加部咧 Edge 嘅 Signature 1.1嘅前級落去，咁作為一個比較。點解會去咁樣去試一試佢咧？因為有陣時啲朋友咧上開嚟我哋鋪頭咧都會問一問，一部合併機同用前後級個分別係咪真係好大㗎咁樣？事不宜遲，咁我哋咧就準備用 SoulNote 一部合併機去推一推Raidho呢對喇叭先。啱啱聽完，其實 SoulNote A2 呢部合併機咧，其實個質素咧真係非常之高。佢推好多唔同嘅喇叭咧，喺我心目中咧都係非常之好嘅。佢教Raidho呢對喇叭咧係唔錯。其實Raidho呢對喇叭咧，我哋之前用過唔同嘅機去推咧，有陣時咧我哋會發覺佢嘅低音咧係過多嘅。咁反而用翻呢個 SoulNote A2 去夾佢咧，嗰個低音咧收翻咧係相對比較好，出嚟咧個音色咧係相對平衡嘅。就咁用一部 SoulNote A2 去推對Raidho咧，我自己覺得咧經已係非常之唔錯。好多細節咧都交代得好清楚，同埋咧佢係好好控制到對喇叭嘅。SoulNote 嘅 A2 咧另一個好處咧就係佢後邊咧有好多掣，你可以咧將佢轉同唔同嘅用法。咁咧我就跟住落嚟咧，我就會將 SoulNote A2 咧就轉成一部後級，咁咧就用呢個 Edge 嘅 Signature 1.1去 drive 佢，去推翻Raidho呢對喇叭。大家又一齊聽聽。Not be all else to me, save
啱啱聽完加咗 Edge Signature 1.1呢個前級落去之後咧，成個聲音咧嗰個轉變咧都幾大，尤其是響啲細節啊、聲音嘅密度上咧，其實提升咗真係幾多下。尤其是響嗰個鋼琴啊、嗰個人聲一開聲嘅時候，嗰種感情咧，相對咧係真係冇前級嘅時候咧係冇咁好嘅。嗱，成個聲音咧有進步咧就好正常嘅。你睇翻 Edge Signature 1.1呢部前級咧，佢嗰個重量咧隨時真係重過部 SoulNote 嘅 A2。有陣時咧前級咧係會俾人有一個錯覺咧，就係佢只係一個 selector 同埋 volume。當你可能有好多唔同嘅訊源輸入啦，嘅時候咧，你先會用到個前級。咁但係其實喺我哋嘅經驗上邊咧，前級咧其實係喺成個系統裏邊咧係非常重要嘅一環嚟嘅，因為前級咧係會主宰咗成個分析力啦、密度啦、成個系統嘅音色啦，甚至乎個音場嗰個分隔度啊、嗰個空間感咧，其實咧都係由前級去做出嚟。正因為咧一部前級咧係要做咁多嘢，其實咧一部好嘅前級咧係真係唔容易做出嚟。嗱，咁有啲朋友咧可能都會問：喂，如果我將一部前級好認真咁放咗喺一部合併機裏邊，咁個聲音咁咪其實可以做到唔使分開佢咯？理論上係啱嘅，咁但係要睇下你擺咗落去之後，你分開得有幾好。因為咧，其實當你前級同埋後級喺同一隻火牛度攞電，或者同一條電線度攞電嘅時候咧，其實咧都會造成唔同嘅干擾。嗱，舉例子啦，譬如 Vitus Audio 佢 MP 嗰一部合併機，佢係真係將所有嘢擺晒落一部度，但係咧佢係行3條電線，咁好明顯咧，佢裏邊最少咧會有3隻火牛，同埋前後級咧佢係分開電線嚟攞電嘅。嗱，簡單啲一個 conclusion 啦，如果大家都係同牌子，前後級理論上真係會好過一部合併機。如果玩開合併機嘅朋友，如果你哋部合併機咧係可以將佢 set 做後級嘅話，不妨咧可以去買一部前級翻嚟夾一夾佢試下，睇下個聲音會唔會再有升級。慢慢咧可能再將你部合併機咧換成一部後級咁去玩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做多啲呢個類型嘅測試，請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呢條頻道啦。拜拜。